嚟到跳躍嘅番茄之前咧，我哋都會分別用左手嚟彈彈指啦，同埋用右手去彈番茄嘅。呢一次咧，我哋嘅番茄就會存在於喺兩隻手都會進行咯噃。咁我哋可以試喺琴鍵上面咧，分別用1、3、5指順序彈出，就好似咁樣。就例如係咁樣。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都講到一樣嘢啦，就係我哋喺彈1、3、5嘅過程之中咧，其實我哋都不知不覺咧訓練緊隻手咧，建立緊佢個架，建立緊佢嘅手型。咁咧之後，我哋就可以試下根據書上面嘅例子嚟彈奏啦。書上面有指法1、1、1、1、3、3、3、3呢個。跟住我哋就可以去到一個更加好玩嘅環節啦，就係訓練佢哋嘅聽力。咁喺訓練聽力嘅過程之中，我哋就可以因為佢哋只係暫時識得1、3、5呢3個音咧，其實就係一個最好嘅時機啦。因為如果太多嘅音咧，佢哋可能處理唔到，所以我哋就3個音咧就可以啱啱俾佢聽到有低嘅音、有高嘅音同埋有中間嘅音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老師可以出題啦。咁學生咧可以喺任意一個音區去彈翻相同嘅音。咁當然啦，學生之前係唔可以睇老師彈啲咩音嘅，係主要用佢嘅耳仔去聽。咁記得老師出題嘅時候咧，一開始要從簡單開始，同埋咧嗰個句子咧要比較短啲嘅，唔可以彈太長，因為可能學生一開始嗰個短暫記憶未必係可以維持到咁耐嘅。咁完成咗呢個環節之後咧，即係學生就可以培養到佢嘅聆聽嘅能力啦，同埋可以喺即刻琴鍵上面去彈奏翻。咁第二個活動咧就係一個問句與答句啦。咁其實呢個就係等於我哋音樂上面嘅 call and response。咁老師可以出一個簡單嘅題啊。咁學生聽到嘅時候咧，到底佢會點樣做咧？其實佢就好似一個語言咁樣啦，有問有回應。咁佢心裏邊咧就應該要唱住嘅，就用佢而家有嘅3個音。例如老師開始出題，噠啲噠啲噠，去回應翻，可以好簡單啫。如果係老師由低音去上嘅，咁學生呢次咧可以調翻轉，就由高音向翻下落。呢個過程之中，學生咧就要運用呢3個音咧，跟住佢就運用佢嘅即時嘅反應去唱翻出嚟。咁要通過唱，咁佢就再通過佢嘅手咧去彈翻出嚟。咁之後咧，老師同埋學生都可以做多幾次類似嘅互動。咁咧呢個互動咧都係一個對即興學習即興一個非常好嘅一個開始嚟嘅。咁大家可以嘗試多啲啦。咁第二個例子啦，如果老師咁樣問，咁大家有時會聽到一啲重複嘅音喎。咁學生亦都可以用重複嘅音嘅。咁咧，除咗嗰個音咧係一齊，大家都有重複之外咧，大家都留意到其實大家個節奏咧都係會類似嘅。咁呢個亦都係 call and response 裏邊一個特色啦。咁再舉多個例子喎。咁用翻相同嘅道理啦，大家如果上嘅話，另外嗰個就落，節奏大家都差唔多嘅話咧，就可以係咁樣回應都得嘅。咁當然啦，其實唔一定要咁樣回應，但係而家係俾一個參考俾大家，有各式各樣嘅回應嘅。咁只要咧大家係從心裏邊咧用翻嗰3個音唱出嚟咧，係唱得順咧，咁其實都冇問題㗎啦。